大家好，歡迎收睇茶道養生師課程。我哋今集講下六大茶類嘅養生常識。好多時候呢，我哋人體呢會將佢分為寒底同熱底。其實中醫師就話俾我哋聽呢，其實因為呢我哋生活習慣啦，以及呢可能係工作壓力啊，甚至飲食嘅習慣啊，導致我哋嘅體質呢失去咗陰陽平衡，以致出現咗寒底同埋熱底嘅分別。正常人嚟講呢，應該係中性嘅，係咪？不寒不熱咁啊最好啦，達到一個呢平衡之道。但係冇辦法啦，由於呢現代人生活真係緊張，以及呢工作啊、食無定時啊、好多壓力啊，導致呢體質都會有陣時會偏向寒性或者熱性，甚至呢四季交替，導致我哋呢體質有陣時候可能喺冬天嘅時候特別好似好怕凍啊咁樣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要學習點樣去平衡下自己身體，甚至點樣透過用茶嚟到平衡翻自己身體健康嘅噃。咁通常咧，如果寒底嘅人咧，通常都會容易手腳冰冷啦，到冬天好怕凍啦。如果熱底嘅朋友咧，通常咧都會容易口乾啊、口苦啊，亦容易出瘡瘡、出暗瘡添嘅噃。咁我哋咧，所以飲茶嘅時候咧，會因時制宜、因人制宜，以及咧因地制宜啦。我哋所謂一方水土一方茶啦。我曾經有個學生有個經歷就係咧，佢喺日本咧旅遊嘅時候，可能連續10幾日，日日都飲日本綠茶，一啲都唔虛寒嘅喎。但係翻嚟香港咧，飲翻日本綠茶，飲咗幾日啫，2日啫，就已經覺得咧頭暈眼花咯。呢個就係因地制宜啦。大家唔知有冇試過啦？可能平時覺得自己飲到熟普洱嘅喎，但係咧唔知點解咧，去到夏天嘅時候，哇！你連續飲1個星期熟普洱，可能咧都容易出暗瘡。呢個就係因時制宜啦。我哋咧4季咧轉換交替，所以我哋都會根據季節而調節自己飲茶係飲邊一類型嘅噃。因人制宜啦，就算同一個人都好啦。可能咧佢生完 BB 之後，體質咧突然之間咧都會改變，由於飲食習慣嘅問題啦，都會改變咗佢嘅體質嘅喎。等於咧，譬如呢排成日食薯片啦，咁咪會特別熱氣咯。所以咧，我哋會飲翻一啲涼性嘅茶嚟個平衡翻身體。有陣時候咧，由於感冒啦，尖寒尖凍啦，咁我哋又要飲翻啲溫性啲嘅茶咧嚟到平衡翻身體健康嘅噃。所以咧，我哋講因人制宜、因時制宜、因地制宜。我哋更加要了解咧每個人嘅體質嘅特色，更加要知道6大茶類佢嘅性味，以及咧佢係屬於寒涼啊定係溫和啲呢啲特性啦。普遍咧，我哋中國6大茶類綠黃白青紅黑咁為例子。綠茶咧、黃茶、白茶相對咧就會比較涼性一啲啦。咁所以適合啲燥熱啊或者熱底嘅人去飲呢啲茶啦。咁至於咧，譬如一啲老白茶啦，就算白茶都有分白牡丹啦、8號銀針、壽眉。至於一啲擺耐咗嘅白茶咧，佢其實都會偏向溫和啲嘅喎。咁可能咧就需要一啲寒底嘅人啦，咁可能先至會飲用一啲老白茶啦。咁對於咧一啲青茶、紅茶、黑茶嚟講啦，青茶即係烏龍茶啦。烏龍茶我哋成日講最重要嘅工藝就係烘焙。烘焙導致咧烏龍茶咧都會咧變得相對溫和啲，但係而家市面上咧有啲比較清香啲啊、比較涼啲嘅呢啲烏龍茶，由於冇烘焙，所以佢嘅特性偏寒涼。如果咧長期飲咧都會容易胃痛啦。所以如果比較清香型嘅烏龍咧，如果體質你太虛寒咧，就唔應該飲啦。飲翻一啲傳統焙火嘅烏龍就比較好啦。咁至於紅茶、黑茶嚟講咧，都係相對溫和啲嘅茶。如果屋企有老人家特別怕凍嘅，咁就需要飲翻紅茶、黑茶啦。咁紅茶、黑茶有個好處就係相對咖啡因少啦。好多人就話唔係喎，紅茶、黑茶啲茶好深色喎，黑麻麻喎，咁濃嘅睇落。咁其實深色咧，絕對唔代表呢個茶係濃嘅，大家要搞清楚呢件事。因為咧紅茶、黑茶點解深色啊？由於佢製作嘅時候經歷咗茶多酚嘅氧化，而呈現咗茶紅素同茶萁素，所以咧就相對睇落深色啲。咁好多人以為咧深色啲就一定濃之外咖啡因就重啦。其實咧深色嘅茶咧，由於佢經歷咗製作過程相對時間耐啦，以及咧經歷咗氧化同埋深度嘅發酵，所以咧咖啡因都相對少嘅噃。
歸納一次啦。我哋人呢有分寒底熱底啦，我哋要因時制宜、因地制宜、因人制宜去揀茶飲。唔同人呢，我哋講有陣時面對唔同嘅環境，可能體質都會有轉變嘅噃嚇。咁所以咧喺綠黃白青紅黑茶嚟講咧，綠黃白茶適合一啲體質比較燥熱嘅人啦，因為綠黃白茶相對涼啲，老白茶擺耐咗嘅白茶相對會趨向溫和，青紅黑茶相對咧就應該溫性啲啦。咁特別適合怕凍嘅朋友去飲啦，或者冬天嘅時候飲用啦。咁但係如果青茶冇經過烘焙咧，都相對虛寒寒涼嘅，咁所以咧適合一啲咧體質比較燥熱嘅人去飲用啦。如果體質太虛嘅人飲用一啲冇焙火清香烏龍茶，都會對佢身體構成影響嘅噃。我哋科學飲茶，了解六大茶類嘅養生常識，導致我哋唔會揀錯茶啦。